喂，你好，羅曉峰區議員辦事處。唔該，想揾羅曉峰㗎。羅議員出咗去開會喎，請問咩事揾佢？你話俾佢聽，透視部揾佢啊。係，好。你叫佢立即回應我哋啊。即係如果因為佢冇問過居民之下咧，冇諮詢過居民，因為居民同我投訴話冇諮詢過佢哋，幫佢哋話原區安置，佢哋一路都講原址安置。雲福縣居民話喺原址重建嘅，但係佢就假冒民意咧，就無端端就話原區安置。居民咧一直同我嘅聯絡咧，佢哋有一班居民即係話愛原址重建嘅，咁所以佢憑咩嘢攞呢個民意？佢有冇做過諮詢？咁佢咪會俾翻啲證據我哋咧？咁我而家要佢回應咧，就會唔會叫停呢件事嘅？咁你叫佢立即覆我，如果唔覆咧，就話佢迴避傳媒嘅問題。你叫佢立即覆我呢個電話。透視部係啊，而家我跟得好貼呢單嘢嘅，即係政府揾合安接管。咁你就佢應該知透視部係邊間㗎啦。我電話就係而家我打嚟呢個。係，明白。你叫佢盡量喺2個鐘頭內覆我。如果唔係，我就話佢唔回應㗎啦。係。OK，拜拜。